喺度咧就摸入去，咁樣咧應該摸到輕輕力摸入去，應該摸到咧條腸，條腸裏邊應該有啲一粒粒嘅屎嘅，係啦。咁唔好好似話唔好摸到太低，即係唔好摸到太入裏邊太深，驚整親佢裏邊嗰啲膀胱啊之類嗰啲organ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哎呀，唔關你事啊，傻豬！啊，這個波波好乖喎、哎呀，偏偏唔可以咁樣聞人哋攞油㗎。啊，喺度咁樣慢慢摸到㗎，其實。咁其實咧，你可以試下揾一隻咧冇屎嘅貓，就去感受一下。咁然之後咧，就再揾一隻懷疑有屎嘅貓，就再感受一下。咁你就知道個對比噶啦。初初咧，你以為自己係摸到裏邊啲骨嘅，其實就唔係，其實係你已經摸到啲腸。咁係其實個深度咧。就是隻貓的，我想嗱呢度係一開始計啦，後邊係三啦，三分二或者係三分二或者四分三的位度咯，你明唔明我的意思啊？希望你明白啦，就係咁啦。哎呀，波波好驚啊！阿波波同個鏡頭先，拜拜，特約演員波波。OK。